呢度有一間好平嘅宿屋，2300一晚。佢仲話係2019年新起嘅，叫做石川商店宿屋，有高斷熱啊、高氣密、高隔熱，哇！好似係好好環境咁樣，係好似普通一戶建咁樣嘅，你睇。咁佢就用咗嚟做住宿嘅地方，咁間房都幾企理啊！之前介紹過，被譽為日本三大貧民區之一嘅西成。三大裏邊，除咗大阪嘅西成之外，仲有橫濱嘅袖町，而最後一個就係東京嘅山谷。今次呢條影片嘅主題就係東京嘅山谷。山谷呢一個地方嘅發展，同有江戶時代兩大刑場之一嘅小松原刑場嘅地理位置接近，係有好大關係。今次除咗會睇一睇山谷裏邊一啲好平嘅住宿、佈滿晒垃圾嘅公園、散滿晒植物嘅建築物之外，仲會去同小松原刑場有關係嘅寺院裏邊睇一睇。仲想講一講好重要嘅一點，就係被譽為日本三大貧民區嘅所謂貧民區，其實係翻譯上嘅錯誤。而家我身處嘅地方係 JR 南千住站。今日我目的地係山谷山一。好多書咧就會介紹係日本三大貧民區啦。佢所謂貧民區咁，其實同即係睇開，譬如啲東南亞或者南非啊，即係好多罪案發生啊，或者係嗰度啲衫周圍掛好唔乾淨、污糟邋遢，好多垃圾咁樣。咁咧，日本呢啲咧就唔係咁樣嘅，所以我覺得用貧民區呢個字咧就可能有少少誤導嘅成分。途中就會經過南千住貨物站。呢度要行上一條行人天橋先過到去對面嘅。好簡單講一講今日嘅行程。咁由 JR 嘅南千住站落車，咁啊兜咗少少路，而家就嚟到呢度啦。呢度係貨物站，頭先有睇過啦。咁一路沿住呢條路行，咁一路落，跟住咧有個好著名嘅十字路口位就係涙橋眼淚橋啊。咁呢度類個寫法唔同嘅。不過通常咧都會用呢個寫法嘅，咁呢度咧就係為之一個地標啦。咁嚟到呢度就可以去睇下一啲所謂嘅貧民區嘅地方係點樣啦。咁譬如有一個地方叫玉基公園，呢度咧都會有嗰啲貧民啊叫做。咁我一陣間會解釋貧民呢個字嘅，嗰啲人會聚集啊。呢度係類似西成嘅三角公園咁樣嘅。呢度青川二丁目咧都係所謂嘅貧民區啦。其實好近嘅啫，呢度咁樣行過咗一個路口、兩個路口，跟住呢一邊咧已經係所謂嘅貧民區啦。我行去眼淚橋涙橋嗰度，再同大家講下，差唔多去到前面個十字路口啦。咁見到眼淚橋涙橋，咁我簡稱做淚橋啊。咁因為漢字係第一個字，三點上個木字。所謂淚橋就係同附近嘅小松原刑場有關。犯人被押送去到刑場被處決嗰陣時，會經過淚橋，啲犯人喺呢條橋度回望流眼淚。唔想去刑場，所以啲人就叫呢條橋叫淚橋。呢度已經係貧民區山谷嘅入口位啊！咁暫時都見唔到有啲咩好奇怪嘅環境啊！咁上面就寫住淚橋涙橋，見到一間啲商務酒店啦，中文譯做 business hotel。咁呢度就係山谷嘅其中一個特徵啊！有好多呢啲咁嘅酒店，仲要係唔係高級嘅？係可能一啲比較簡陋啲噶，即係冇咁整潔咁樣。見到前面有一間卡奇哥啲漢堡刨冰本鋪，見個 design 咁靚，一啲都唔似貧民區，係咪啊？我行入一個路口嗰度就唔係大路，即係唔係大馬路隔離，咁就可能容易啲睇到啲地道啲嘅景象。咁呢度係日本堤二丁目，一睇到日本堤咧，令我諗起吉原啊、淺草呢啲地方噶啦。好犀利！呢間住宅係紅色，不過唔係鮮紅色嘅，但係都好鮮色啊！住喺度都，哇，有咩感覺嘅咧？好似幾大殺氣咁樣。啱啱就轉入嚟呢個路口，呢邊係日本堤嗰邊。咁都係比較普通嘅住宅區，咁可能要行入一兩個路口咧，先至會見到所謂貧民嗰個景象。我行去隔離一個路口，仍見到一啲好舊嘅，呢啲係咪叫酒店咧？好舊嘅旅館啦，好舊嘅住宿，呢個叫阿卡基所，可能中文可以寫做赤城莊咁樣。赤城即係群馬縣嗰個山，
咁未必係咁樣寫嘅，佢音係同音嘅啫。我今日有空室啊，有房可以住。我入邊就係咁樣嘅，有晒信箱啊。咁點解所謂嘅旅館會有信箱呢？咁其實呢啲地方係俾佢哋長住嘅。然後有啲開咗窗，哇！有啲係晾衫嘅地方，見唔見到？同埋真係有人晾緊衫。睇近啲啊！呢一間呢就冇晾，但係有生活感。呢一間呢就有晾緊衫嘅。咁同埋睇下個門口有啲單車停喺度，咁啲單車就係俾啲熟客去踩嘅，去代步嘅啦。咁我而家向緊山谷嘅中心部位行緊，同埋向緊玉基公園個方向行緊。咁所以就邊行邊同大家講。咁前面呢，有啲可能係勞動者嘅，佢哋喺度休息緊咁樣啦。咁咧就睇下呢邊咁有啲藥業莊啊，或者係我呢度睇唔到咩旅館燈起和啊，叫做。哦，咁我見到隔離有一間比較得意嘅，咁我去睇一睇先。嗰班阿叔咧喺度聽緊收音機。我呢度有一間係鋪滿晒藤咁樣嘅喎。咁我睇完呢一間先，再同大家講一講貧民區呢個字啊，同埋點解會有啲信箱啊，有單車喺度。咁睇過西城嗰個特輯嗰一集咧，可能已經有少少頭緒嘅啦。如果唔記得嘅話咧，咁可以去睇一睇啊。哦，呢一間係好多蘭藤啊，係咪嗰啲叫咩爬牆虎啊？日文叫 Star。我有車嚟緊，咁我等下車過咗先。咁佢有啲建築關係嘅車輛嚟嘅。呢一間係唔係旅館嚟嘅咧？係閂密晒嘅喎。啊，應該大馬路嗰邊係正門嚟嘅。咁呢度睇咧就幾得意嘅，呢間係咩嚟㗎？金星堂，哦，係咖啡嚟嘅，同埋係食嘢嘅，叫龜屋啊。見到前面有 Sky Tree，哦，呢個景都幾得意喎。隔離就係一個 food market， 我記得富良野嗰度都好似有一間類似叫做 food market 嘅超級市場。哦，真係超級市場嚟嘅喎，即係一間好普通嘅街坊嘅超級市場嚟嘅，叫士馬達雅。我一陣間入去呢度睇睇先。睇到前面呢一間酒店，佢住喺出邊都係停晒單車，真係好似西城嗰度咁樣。我呢度一晚係2250 yen 咋，我已經裝晒閉路電視上面，防盜方面咁可能都幾放心喎。同埋因為一出嚟就見到 Sky Tree 個環境都幾好喎。呢度都有一間係大廈嚟嘅紀伊國屋旅館，一晚就2700 yen，好似貴少少㗎嘛。但係電視有埋衛星播放嘅，同埋有得上網添。咁我呢度寫住，如果係4晚嘅話，咁就係12600 yen。咁啊，總共係10400 yen。咁仲要係先俾錢，俾晒所有錢，上面好似類似神社咁嘅嘢。我見到咧入邊係話夜晚11點咧就係門限啊，即係過咗12點之後唔可以出入噶啦。呢度揾到一間酒店受藥，直情寫埋英文添啊！即係大家睇咧睇得明啦，有 internet 啊，有 Japanese style tatami mat 啊，有單人房、雙人房咁樣啦，check in check out 幾點咁啊？呢度係某程度係受到旅遊業嘅影響啦。咁啊，好多人咧係唔知道啲地方咧係俾嗰啲體力勞動者長住嘅地方，即係外國人啦，尤其是譬如歐美咁樣，佢哋唔知道，以為我咁平嘅2000幾yen就可以瞓得一晚，咁咪租嚟瞓。咁當然啦，衞生程度就應該冇問題嘅。咁大家去衡量下啦。咁就可能佢哋係唔係好清楚啦。如果知道嘅話，咁可能會有另一個選擇。哦，呢度都有啦，呢個全個區咧都有好多呢啲2400 yen 呢度有。佢就話全部房都有電子 lock 嘅，同埋有雪櫃添嘅。咁雪櫃啊、信箱呢啲好明顯就係俾佢哋長住嘅啦，就唔係住2-3日咁樣就走噶啦。咁見到呢間 Business Hotel 紫峰係住晒人嘅，上面掛住毛巾啊，落住窗簾啊。咁可能呢間係人氣店嚟嘅喎，出邊係冇寫幾多錢，乜都冇喎，就叫你拉開門嘅喎。
係真係熟客先知嘅。喺路口度見到一塊咁嘅空地，係播住收音機嘅，圍住一啲藍色嘅膠布，咁上面寫住咩？有啲日期啊、時間咁樣嘅，同埋啲釘都好恐怖啊！呢度係發生咩事？我仲以為呢度係唔知咩嗰啲，即係祭祀嗰啲地方嚟添，即係行咩恐怖儀式嗰啲地方。咁可能呢度就係啲人去揾工嗰陣時就會喺呢度啦，即係寫嗰啲日期啊嗰啲。哇！都幾恐怖嘅喎，擺晒垃圾。即係平時住宅區係唔會咁樣擺晒垃圾㗎。係唔知發生咩事啊？呢度係咪清走一啲嘢？見唔見到啊？生滿晒植物嘅。咁呢度係好出名嘅呢間，佢哋會叫做吉卜力 house 啊，即係吉卜力屋啊，好似即係龍貓啊、宮崎駿嗰啲動畫裏邊咧係會見到嘅啲屋咁樣。咁當然係有啲美化成分啦，係鋪晒嘢嘅，遮住晒㗎啦。又打開門，見到咧有個招牌寫住 Inari 嘅，咁就係呢間旅館嘅名啦。入邊係有垃圾咁樣，同埋係有陣味嘅咯，我覺得係係啊，有陣味啊。咁本身我之前係即係經過嘅，咁我諗住係慢慢先影呢度嘅啫。咁佢兜咗個圈，咁原來兜翻嚟呢度，咁我一初頭都唔係好為意嘅。咁點解我會發覺咧？咁眼係睇唔到嘅，但係咧個鼻聞到一陣味。喺另外一個角度睇呢間吉卜力 house，係咪有雀飛出嚟啊？係好茂盛啊，覆蓋住成間旅館。見到有條樓梯嘅，3層高，真係唔知咩樹嚟，包住晒。真係啲人嗰個創意幾得意，叫呢度叫吉卜力 house。咁如果係冇一陣味嘅話，同埋再整理一下係幾有潛質嘅。如果喺呢度係一間咖啡，咁可能真係會幾吸引嘅。係，即係個招牌都僅僅可以睇到嘅咋。開晒門，入邊都幾深。有人喺度守住嘅，我睇唔到有人，即係有個窗口，有人喺度守住嘅，冚晒布上面已經，可能係防水咁樣，係睇唔到幾多錢嘅，冇寫幾多錢啦已經。我覺得呢度好整理啊，度係好明顯同隔離嘅建築物係保持一定距離，就算啲植物都係。距離吉卜力 house 個街頭一個街尾，中間夾住幾間屋，呢度已經起緊一間高樓大廈啦，1層、2層、3層、4層、5層、6層、7層、8層、9層，大概有9層嘅大廈啦。我可以見到山谷呢個地方，即係保留住昔日嘅簡易廉價旅館之外，咁亦都有一啲再開發工程，你係進行緊啦。係啦，9層用鋼筋嘅，我會係住宅嚟嘅，共同住宅。幾時會完成呢？着工係令和5年6月1號，完成就係令和5年10月30號，即係年尾就會完成，半年㗎咋，好快喎！見到有人搬住嗰啲紙皮箱踩單車。咁我要先解釋翻貧民區呢個字先。所謂嘅貧民區啦，日本有3大貧民區。咁我哋中文咧會叫貧民區，咁日本人咧會點樣講咧？咁貧民區嘅英文咧叫 slum 啦，咁日本叫貧民區咧都會叫做 slum。咁譬如形容一啲東南亞或者南非有啲好多
垃圾啊，即係掛晒啲衫出嚟啊，治安又差啊，嗰啲人咧都唔知係咪有冇做工作嘅，咁嗰啲叫貧民區啊。但係日本呢度咧，佢哋就唔會叫呢3個地方叫做 slum， 咁咧會叫做多一或者叫做多一界。多一界個街咧，即係個街道個街，譯翻去中文咧比較貼切啲嘅意譯咧就係叫做區啦，呢個地域 street area 咁樣。咁另外頭嗰2個字多一，咁就係宿調翻轉頭，宿即係住宿嘅地方。呢啲可能叫做暗喻啊或者隱喻啦，即係譬如我話住喺宿街嘅話。即係住宿區嘅話，咁可能即係初頭嗰陣時，啲人咧就會覺得咦呢個人好似冇固定工作啊，即係遊手好閒咁樣，所以咧先要住喺呢啲住宿區啊。咁如果唔係一般人咧係住自己屋企噶嘛，或者係自己租屋住噶嘛，咁整下就可能唔想咁直接講到宿呢個字，就咧講做多一，將個次序調翻轉啦。咁其實調翻轉冇幾耐嗰陣時咧，調翻轉先有意思嘅啫。咁大家講下，咁咧其實咧嗰個意思已經通咗啦。大家都知道多一同宿係同一個意思嘅啦。咁而家咧就主要會用多一界呢個字咧去形容呢3個地方。嗱咁咧係冇貧民嘅意思嘅。咁當然咧住喺呢度嘅唔係有錢人，但係咧亦都唔係好似東南亞或者南美嗰啲貧民區咁樣啦。咁當然貧民區唔係呢2個地方先至有啦。咁我哋舉例嘅，即係比較等大家容易去聯想到嘅啫。咁頭先見到嗰間係有信箱咁樣噶嘛，咁佢哋係喺度住嘅。咁係咩人住咧？咁係俾一啲係冇固定職業嘅，但係多數都係做一啲體力勞動。咁譬如係啲建築業啊，或者係清理啊、收垃圾啊、廢物回收啊等等呢啲咁嘅工作，呢類別嘅人就係每一日佢哋都要揾佢哋嘅工作，即係冇固定工作嘅意思咧，唔係話佢哋冇做嘢，而係冇一個好固定嘅工作，冇一個好固定嘅僱主，但係咧都會做嘢嘅。有陣時唔係每一日都有工做啦，咁一個星期譬如好多時會做5日嘢嘅，咁佢哋未必係有5日都會做到嘢。尤其是而家去到2024年呢個時代咁樣啦，即係個時代變咗，咁已經係冇咁多工作俾佢哋。如果係翻去經濟發展嗰段時間，即係譬如第2次世界大戰完咗冇幾耐嘅，譬如50年代打後啊、60年代、70年代，都係一啲比較需要勞動力嘅時代嚟嘅。咁咧就要即係一啲流動嘅勞動力。咁我講西城嗰陣時，就話西城點解會需要呢班人呢？第一咧就係江萬國博覽會，中文應該叫世博咧，你叫世博啦。咁咧係2025年出年都會搞嘅。咁嗰陣時係70年代搞過一次，咁需要大量嘅勞動力。咁喺西城嗰度就可以幫助佢哋去起個建築工程啊。咁東京呢度都係需要大量嘅建築工人啊，或者呢啲即清理垃圾啊、打掃、收垃圾呢啲人嘅。咁呢一個地方喺以前嘅東京嚟講，都算係一個邊皮位咁樣啦，即近住南千住呢個位。當時都唔係一個市中心嘅地方啊，算係小邊皮嘅位。咁所以就會即容易啲去聚集呢啲咁嘅冇固定職業嘅人啦。咁譬如喺啲市中心嘅，可能係有啲大名喺度住緊啦。咁譬如新宿御苑咁樣，以前就係內藤清城嗰間屋嘅一個花園咁樣。咁之後因為江戶時代呢個封建時代完結咗，嗰啲地咧就俾政府收咗啊。而家之後變咗個公園。譬如新宿呢啲當時算係一啲即係啲大名住嘅地方，咁咪就唔會有呢啲咁嘅貧民嘅，比較難聚集啲嘅。咁但係即係啲邊皮位咧就比較容易啲聚集啦。我前面見到啲擺垃圾嘅，而家見到就係玉姬公園，就係類似西城嘅三角公園咁樣嘅。哇！你睇入邊係擺滿晒垃圾，我行入去都有啲驚驚地。呢度即係可能係露宿者聚集嘅地方嚟嘅，即係同頭先嘅廉價旅館或者係冇固定職業嘅人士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可能咧係去每日嘅工作嗰啲人，體力勞動嗰啲人咧係去到唔做嘢啦，已經即係以啲拾荒為生嘅，咁就會聚集喺呢度。好多旅館係擺晒喺度，應千祈唔好喐佢哋添啊，因為係賣到錢嘅。即係佢哋喺度瞓㗎，你就唔係喺嗰度住宿㗎啦。
嗰邊我都唔係好夠膽行埋去添。咁有人嘅見到，有單車，有啲都知唔知踩唔踩到生晒銹啦已經。咁嗰邊喺度執緊嘢，我唔係好夠膽行埋去。即係驚阻住佢啦，同埋又好似唔係好想騷擾佢咁樣。我眼望去嗰邊咧，已經覺得係足夠噶啦。咁就好可惜呢一個公園咧就變咗佢哋嘅住嘅地方啦。咁我行出去出邊呢邊啦，要再望翻入去啦。咁佢哋應該唔會動粗，唔會點樣嘅。哦，醒目喎！去到呢個位咧，係有塊布遮住咗噶，就睇唔到入邊係點樣嘅。哦，原來咁樣嘅，諗過晒啲嘢係。哦，佢哋喺度整理緊嗰啲鋁罐啊，飲完嘢嗰啲罐，執緊嘢。呢度就比西城嘅三角公園就細啲咧，同埋冇咁開揚。呢度紅色呢一座應該係公廁嚟嘅，但已經唔夠膽行入去，太恐怖啊！咁呢度係鎖住咗添啊！哦，係有啲罐，佢哋應該執到返嚟處理緊啦。咁同埋呢度話咧，唔可以係非法抌垃圾咁樣，同埋講話最大罰款咧會去到1000萬yen嘅。咁如果向佢哋罰款話要1000萬，佢哋俾到嘅話，佢哋都唔會喺呢度啦，已經去買咗屋啦。喺日本有1000萬嘅話，已經係可以買到地、買到樓噶啦。咁當然唔係新嘅啦，可能同埋比較係鄉郊少少嘅，但係你可以買到間好市淨嘅一戶建嘅已經。呢度起緊新嘅，我諗係一戶建啊，呢個工程見到一個地基啦。咁日文呢度叫基礎 kiso， 咁咪整緊，咁又會落鋼筋啊，咁又見到包住啲應該係混凝土嚟嘅。咁呢度係對住個公園咁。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你喺日本度買樓，咁我冇嚟睇到喎，咁啊見到影到個內籠又幾靚喎，外觀又幾好喎，但係買完之後先發覺係呢啲露宿者住嘅公園隔離嘅話，咁唔知大家會點樣呢？玉基公園原來係關東大震災，即係關東大地震啦。1923年嗰陣時發生過震災之後，咁要有一啲地方係空地，係防止火災蔓延嘅。咁其中一個起咗出嚟嘅咧就係玉基公園啦。原來有咁嘅意思嘅。喺玉基公園發現 Loop 嘅停車場，係咪叫停車場呢啲？有一部 kickboard 啦，有一部係電動嘅單車，係咪叫停車場呢啲叫 sport 就叫地點借車同埋還車地點。咁前面就係玉基公園啦。幾方便喎！即係可以喺南千住站度踩 loop 嚟到呢度還車，然之後睇埋玉基公園，真係好多垃圾喎！有啲膠樽啊，好犀利！我好驚嗰個人呢同我講嘢，嗰啲食剩嘅可能係松屋嘅飯盒嚟喎。不過可能佢已經見慣見熟㗎啦。我真係嗰一下咧，即係驚，佢又停低喎，我又繼續影喎，我又唔走喎。冇事冇事。前面呢度都係有晒嗰啲垃圾㗎啦。佈滿晒垃圾，樹又有，嗰啲白鴿喺裏邊就佢哋唔驚啦，佢哋冇事發生。中間呢條路係冇垃圾嘅，但突然去到有個位就多咗好多垃圾。哇！有條毛蟲喺度吊住落嚟，爭啲中招。唔好食啊！喂，你唔好食啊！佢好食啊！忍唔住松屋嗰個飯盒啊！我啄佢唔係啄，佢啄隔離，但唔知係咩嚟嘅。
食到咁嘅樣，哦，乜嘢飲品嘅膠樽都喺呢度，松屋嘅指導都喺度，希望鍾意睇最新日本影片嘅觀眾可以課金俾我，幫助我可以拍更多更好嘅影片。睇完每一條片覺得好睇嘅話，每個觀眾課金少少，夾埋嘅話對我嘅支持就好大。而家就喺淚橋嘅十字路口，向呢邊呢就翻返去南千住站，就係話刑場嗰個位。咁而家就係睇一睇以前嘅刑場，過返嚟南千住站呢一邊。呢度就係地下鐵嘅南千住站，咁轉嚟畫面嘅左手邊就係延明寺，呢一度就係以前刑場嘅附近啦。咁行入去睇一睇先，個刑場係叫小重園。咁以前江戶時代咧有兩大刑場，咁其中一個就係靈之森啦，另外一個就係呢一度啦，喺南千住附近啦，可以叫做。咁因為實際地方咧就唔喺呢度。咁見到一個地藏啦，咁呢度叫小重園。咁本身呢一個地藏就喺個貨物站嘅南邊嘅，咁因為要起鐵路嗰陣時咧就搬咗嚟呢度，咁所以個刑場咧就唔係實際喺呢度嘅，喺個貨物站南邊啦。咁小重園呢個地藏就叫做手切地藏。咁手切咧，咁日文咧就係調翻轉啦，就係叫切手地藏，即係斬頭。即係希望被斬首嗰啲囚犯係安息嘅，咁就起咗呢個手切地藏。咁發生311大地震嗰陣時咧，地藏菩薩咧手爛咗嘅啫，之後再重新起過嘅，呢個係新起嘅。小重園的手切地藏係有形文化財嘅，係歷史資料嚟嘅。呢度有一睇。呢個地藏本身係寬寶元年1741年起嘅，叫延命地藏菩薩，係用花崗岩做嘅。咁呢度都有講明啦，刑死者同埋行島人，即係途人，即係無緣無故過身嗰啲人咧，就供養佢哋嘅。呢度因為喺日光街道附近啦，咁有好多人係進出江戶嗰陣時都會經過呢一度嘅，咁嗰啲人就會見到呢個地藏咧，就會雙手合十去即係尊敬咁樣啦，去拜一拜嘅。之後就因為起咗鐵路，1896年咧開咗羽田村線，咁呢個地藏咧就搬咗喺呢度啦。咁所以刑場咧就唔係呢一度嚟嘅。見到右手邊呢度有新嘅大廈起緊啦，咁山谷呢一度已經係漸漸開始有啲再開發咁樣噶啦，咁所以再遲啲咧，呢度嘅貧民區咧可能會逐漸咁縮細，咁到最後咧可能會消失嘅。